想做孝順仔女，請媽媽飲茶亦都唔容易，酒樓大排長龍，要等成1個鐘先至可以入去。除咗飲茶，仔仔女女又有啲乜嘢表示呢？咁啱中教堂教整嗰啲紙花，所以諗起母親節就整咗朵俾媽咪咯。總之唔好學壞咯，健康咁成長咯，就好好嘅回報我哋咯。唔少媽媽都話最重要係一家人開開心心坐埋一齊食飯。喺旺角嘅花墟，一早就擠滿咗買花嘅市民，無論大人又或者係小朋友，都想揀一束靚嘅花送俾媽咪。買花俾媽咪。會買啲咩花啊？唔好閒住啊！康乃馨送嗰啲母親節卡同埋好咯，仲有淨係母親節卡。係咪自己整定係？自己整。花店亦都推出各式各樣嘅花束或者係花籃，吸引顧客，價錢由幾十蚊至到幾千蚊不等。如果以訂購嘅話呢，我哋今年呢嗰個order 呢3星期前已經有客訂。呢一啲呢，其實我哋代表係媽媽對仔女嘅愛心啦，亦都係代表咗小朋友仔女而對媽咪嘅愛意嘅。物輕情意重，無論係細紮嘅花定抑或係大紮嘅花，都唔及一句母親節快樂嚟得溫馨。母親節快樂！母親節快樂！講母親節快樂。亞洲電視記者羅玉文報道。